雖然我哋都屬於係醫療行業，但係其實我哋同時亦都係一個服務人嘅一個行業啦。我哋即係對於我哋同事嘅要求啦，都期望佢哋係即係待人接物方面係比較好隨和啦，同埋去比較細心啦，同埋去關心人。因為即係嚟到診所去睇醫生嘅，通常佢哋都係有唔舒服先嚟啦。咁可能佢哋心情啊或者身體狀況都已經唔係咁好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即係嗰個角色就好重要啦。即係都係希望佢哋嚟到咧，都係被關心啦，同埋即係希望可以喺佢哋睇中醫之前，或者佢哋食藥之前，等待嗰個過程咧，都係希望係盡量減低佢哋嗰個唔舒服。咁所以我哋就都係期望即係入行或者嚟嘅同事，佢哋都係即係多啲嘅關心啦，同埋係比較即係友善，唔怕去對人嘅。同埋同時咧，如果你係一個細心嘅人咧，咁就好即係好好啦。即係如果喺呢一行裏面，如果你細心，其實你係可以幫到診所或者幫到中醫師佢哋即係每一日嗰個嘅工作。因為咧其實我哋可以話係一眼關七啦，即係你係除咗診症之外，你咩都需要去兼顧。所以其實你如果細心同埋你可以觀察入微嘅話咧，其實對整個嘅診所啦，對於你嘅工作咧都係會有一個即係比較正面啦，同埋係即係會有一個好嘅影響咯。傳統嘅中藥材配法咧，咁的確你需要個知識係要多啲，因為你至少你要識得認嗰隻藥，嗰個樣你望到係即係你要知道佢係啲乜嘢啦。咁因為唔同嘅供應商佢哋嗰個製法、佢哋嘅切法都會唔同㗎喎，包裝又唔同。咁你會唔會轉咗第二個供應商，你又會唔會認得返嗰隻藥？其實都係其中一個知識嚟嘅。至於你話沖劑，我哋的確係就係睇一個嗰個樽外面個包裝。我哋係冇辦法判斷到佢裡面嗰隻藥係咪就係個包裝上面嗰隻藥。嗰個分別就係我哋配法沖劑嘅時候，就係要睇住個樽上面嗰個藥係乜嘢。但係我哋配法傳統嘅飲片嘅時候，我哋係真係要識得認嗰隻藥，同埋到底佢有冇摻雜其他唔同嘅，即係譬如一啲藝品啊，或者一啲係即係我哋都會識得分佢到底邊啲係靚啲，或者邊啲係相對嚟講係冇咁靚嘅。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分別咯。即係你話配法沖劑咧，就分唔到呢啲嘅啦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係傳統嘅飲片嗰隻咧，我哋就即係更加要識得呢一方面嘅知識咁樣咯。